2025年 Paper 3第9題啦，呢個咧就係 solve 一個 binomial formula。咁好啦，咁首先咧我就會將佢搬埋一齊先啦，再加 17x 減12等於0啦。由於我哋冇計數機嘅關係咧，咁你一係就即係將佢負 b 加減負 b 加減 b square 減 4ac 嗰條 formula 啦。咁一係咧就將呢度咧，你將佢變咗兩個括弧，因為呢啲情況咧，其實如果你冇計數機喺手咧，其實你用翻嗰條 formula 都係十分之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啦喎。好啦，5咧就比較簡單啲。5咧因為其實 factor 得1同5啫，咁我將5寫喺前邊，1寫喺後邊啦。1啦，好啦，咁由於呢個係負嘅關係咧，咁即係其實咧，一個係加，一個係減，一個係加，一個係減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咧其實有幾個選擇嘅，咁咧因為12咧就係一係1同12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咧就係2同6啦，3同4呢幾個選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快速地望一望啦，我哋有幾嗱，呢個第一個5啦，咁就第5咧就選擇不太多嘅啫，咁我就5啦，5同埋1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嗱咁咧，我哋呢個係個減，呢個係個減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哋選擇咧一個正一個負嘅啫，即係一個係 positive，一個係 min，一個係 negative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咯。如果我今日將1擺落呢度，12擺落呢度，好啦，呢度首先你呢度。你呢個咧就變咗1乘2個 x 就變咗 x 啦，跟住向後邊5乘以12嘅話咧就變咗負60噶啦，60x 咁就已經去唔到17，咁所以呢個咧可以唔需要理會啦。跟住如果我加12減1咧，會有咩情況啊？咁我呢度，咁我呢個就會係12x 減5x 啦。好啦，呢個咧係7x 都去唔到我中間嗰個數，咁所以咧我1同12咧我係可以唔需要考慮噶啦。跟住啦，咁我咧，跟住咧，咁我考慮下2同6啦。我先個加擺前邊先，係啦，2乘1就變咗2，跟住啦，咁我呢度減啊嘛，減5、6中30，咁我就唔寫啦。咁即係呢個去唔到17，不需要考慮。咁-2，如前面係-2，後邊係加6咧，會有咩情況啊？就變咗減2x 啦，再加5、6中30，咁都係不需要再考慮啦，因為去唔到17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咧我哋又唔需要考慮啦。最後就係3同埋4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考慮嘅時候咧，咁我先一個正一個負啊嘛，咁我先將個3擺前邊，4負3再加20，咦，今次得啦喎，呢個可以等於負17，咁所以咧我哋個答案咧呢個係3，呢個係4，呢個就係 x 啦，呢個就係 x 啦，呢個係負，呢個係正。好啦，嗱咁點做咧？睇一睇先。嗱呢度咧乘完之後咧就變咗5x² 啦，減3x 加20x，再減12。好啦，前面同呢個一樣啦。呢個負3x 加20x 就變咗17x，咁即係可以咯喎。咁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嘅答案係5x 減3再乘以 x 加4。好啦，咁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咁所以 x 嘅答案一係咧就係3/5啦，又或者係負4嘅。